呢度係偶爾也要重拾自己的習慣。今集和你出走，又同大家嚟到 DX 設計館，我就喺南昌站行過嚟嘅，大約5分鐘啦。首先帶大家進入捷克插畫家薩石克佢筆下嘅香港。呢個展覽重現翻佢嘅著名繪本《This is Hong Kong》嘅世界，大致上係關於50、60年代嘅香港建築、日常生活同文化。展期至7月6號，有個 corner 就可以俾大家睇到佢嘅繪本，仲可以現場吸印然後填色。唔知各位筆下嘅舊香港又係點嘅呢？重頭戲就係免費 AI 生成磁石貼，要落返去地下接待處攞張飛仔，每日都有限額㗎，想要記得一入 DX 就攞咗飛先。過程都好簡單快捷，有6個背景俾你揀。呢期係薩石克插畫做主題嘅，有漁港、街頭招牌、霓虹燈等等。睇我嘅觀眾應該都估到我揀咗咩款啦，像真度都幾高，見有啲人都帶埋小朋友同寵物嚟玩，記得唔好錯過啦。同層仲有另一個展，係關於香港嘅旅遊形象，包括航空業、酒店業同埋電影世界。展期至7月13號。展品有旅遊業 poster、酒店舊物，例如招牌、房卡鎖匙、掛門口嘅指示牌、信件、手寫單等等，仲有電影畫面，真係粒粒都係天王巨星啊！大家數唔數得晒當中所包含嘅電影同埋演員呢？訂閱咗呢個 channel 未啊？唔使錢㗎，撳一個掣就 OK。我會有更多動力製作更多影片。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啦！Like 同 share 俾親友就更加好啦。另一邊仲有其他酒店展品，旅遊指南等等。呢個展覽仲啱啱攞咗美國傳達藝術設計獎，快啲嚟欣賞下啦！橫跨3層樓嘅藝術裝置 ，Note 嚟 Note 去，展期去到12月31號。1樓呢個展覽由聲音、光影同數碼影像等等嘅互動裝置組成，令大家有多重感官嘅體驗。我覺得呢個睇書裝置好特別，好似打開咗秘密咁。展期至8月31號，可以反思下，當網絡無處不在嘅時候，人與人之間嘅情感，又可唔可以藉住數據、程式碼去傳遞呢？同層仲有 AI 設計體驗光盒，俾你同 AI 互動，共同創製衣食住行嘅作品，類似係 AI 互動小遊戲咁。展期去到7月31號，正值世界盃，地下仲有關於足球嘅展覽，同層嘅快閃館，仲有波衫、足球等等嘅商品，球迷就唔好錯過啦！呢條片所有展覽都係免費入場㗎，記得注意返開放時間啦。DX 對面就係深水埗布藝市場。
呢邊仲有幾幅壁畫，可以順便嚟打埋卡啦。個人覺得都幾靚，有興趣仲可以喺入面尋寶買報。當日偶然之下路過呢間天后廟，係超過100年歷史嘅香港3級歷史建築。除咗天后娘娘，裏面仲供奉咗觀音、太歲、包公、關帝、和合二仙等等嘅神明。睇開歷史建築，順便行埋去618上海街。呢度係市建局喺旺角嘅保育活化項目，仲係香港2級歷史建築。而家入面有唔同嘅小店、餐飲，仲提供咗休憩同埋活動空間，間中都有舉辦市集、工作坊同展覽㗎，裝飾都好用心，以圖畫展現舊香港嘅文化。喺露台仲可以睇到呢棟唐樓昔日嘅痕跡。咁今集和你出走就同大家行咗唔同嘅展覽同埋兩區嘅建築啦。你哋鍾唔鍾意呢個文青歷史之旅呢？留言話我知啊！歡迎打賞以求合作，記得 CLSS 開啟小鈴鐺。多謝收睇，下條影片見，拜拜。